大家好啊！醒醒通街拍，今日係3月14號，時間係1點15分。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大角咀晏架街啊！我哋行一行呢條晏架街，對面就係消防處啊，旺角救護站啊。咁左邊呢邊咧就係呢個蜆殼石油站啊，蜆殼汽油站啊。咁你行一行呢度啊。呢度就有間裕發地產，睇下呢度啲樓價，中興樓啊，大同新村嗰邊應該328萬啊。呢間就金基大廈508萬，460尺。另外有啲租盤啊，13,000蚊啊，13,800蚊啊，富堂樓啊。呢條叫晏架街啊，對面啊應該個泵房啊，呢個泵房嚟嘅。跟住呢條叫榆樹街，入邊係工廠大廈嚟嘅。最前嗰度就係應該係市政街市嚟㗎啦，大角咀。呢度呢一座咧，以前啊住呢度噶咯，嗰時係唐樓嚟嘅，得5、6層嘅唐樓，依家拆咗啊，變咗呢間啦。呢間水電鋪好耐㗎啦，起碼40、50年㗎啦。嗰時我哋嗰啲水電維修啊、屋企啊，都要揾佢做㗎，好耐㗎啦。喺呢條巷仔入邊嘅。呢度有間喜歡你米線啊！對面就係富多來啊！呢條就係舉樹街。以前都係一帶都係唐樓嚟嘅，依家都起晒啲新嘅洋樓啊！
呢度就係富多來啦。對面嗰邊咧就係呢個新九龍商場，我唔知係咪新九龍廣場，一時唔記得咗呢。呢度就有間100%。呢間就真泰國菜啊，食泰國嘢嘅。有間紙湖食品超市，嗰啲細間嗰啲屋村超市啊，辦館啊。對面就係大角咀郵政局。呢條叫撐樹街啊。呢座黃色呢棟咧就叫做大角咀大廈，都相當有歷史㗎啦。呢度就有一間樂善居啊，護老院啊。呢條叫橡樹街。橡樹街條，對面就有個眼架街公共浴室啊。呢間叫豪華美美屋啊！
度係槐樹街啊，呢度啊應該有個樓盤。前面呢度就係叫麗華中心，以前係麗華戲院嚟嘅。我係啊，真係㗎。可以等個幾百萬啊嘛。呢度好多小販㗎，以前做戲院嗰時。呢度有間天威科技啊。有間賣電器嘅，雲華電器行，賣電器嘅。呢間美萬常食鰻魚。前面呢度咧，嗰座舊大廈就拆咗啦，依家變咗咁啊，變咗富匯旺角酒店啊！哇，好高啊！富匯旺角酒店啊，起咗座酒店啊！冇嚟一排都唔同咗樣。呢條叫福全街，福全街。呢邊呢條叫塘尾道，天橋嗰度。呢度就有間富華麵包餅店啊，都好耐歷史㗎啦。轉入嚟呢條叫棕樹街，呢度有間柚子茶室。呢度有間吉鋪。
有啲車行啊。呢邊就靜啲比較。好多都拉咗閘喎。對面就係路德會沙倫學校啊！我細個都喺度讀小學㗎啦，好多年啦。咁呢邊依就係呢個晏架街嘅遊樂場啊，波地啊。咁啊，視頻啊拍到呢度為止啊！鍾意呢段片嘅朋友啊，麻煩幫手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多謝。